Come on James，hello， 吸引入嚟俾 Gusto 買啦，快啲 ！Come on James， 快買！Come on James 頭先又話要俾 Goose 吸引咗，咁 Come on James 你買咗未咧？我想問人咧，即係點啊？出一出現，跟住又潛翻係咩事？成日喺主席個台又咁多嘢講，喺人哋其他人啲台又唔講嘢，阿大又有睇咁樣，我唔知你咩？唔聲，吸引唔一定會買。佢連會員都唔係啊！佢連我呢個台嘅會員都唔係啊！唉，說好的買 goods 22號截止啦！佢係主席唯一嘅推嗎？又真喎，勁多嘢講咯，同埋係鏡頭嗰啲稿咯，好似係。總之我一係唔睇，一睇就永遠都係佢講緊嘢咯。係咯，點解嘅？其實 Come on James 係咪中意男人啊？其實不嬲都係主席力簽太出名啦，原來。